中年好聲音咁啊！而家最出名係邊個知唔知？就係我哋陣間會講呢個女仔嘅。咁呢個女仔咧就由頭帶到尾，好犀利喎！佢唱歌。阿素人小姐咧，佢咧會用佢嘅方法去同我互動啦。咁啊，記得首先係要點讚啦、留言啦。記得要撳翻個鐘仔啦。OK 喎，我哋講到咁㗎，撳翻個撳鐘仔。Hello， 大家好，我係教30幾年唱歌嘅唱歌老師。今日咧，哇，好開心啊！做一條 video 係素人。咩叫素人咧？即係唔係教唱歌，亦都係普通個觀眾咁樣啦。OK， 咁啊，我哋今日咧就會聽一個歌曲，就係《中年好聲音》。咁啊，知唔知咩叫中年好聲音？我聽過屋企電視機咁啱就播過。成日睇 TVB 嘅你係咪？都唔算係咁啱轉台就會見到。OK， 好，咁啊，中年好聲音咁啊，而家最出名係邊個知唔知？就係我哋陣間會講呢個女仔嘅。咁呢個女仔咧就由頭帶到尾，好犀利喎！佢唱歌。阿素人小姐咧，佢咧會用佢嘅方法去同我互動啦。咁啊，大家如果咧，我哋試下呢個新片。咁如果嘅話，中意呢啲片嘅話咧，咁啊記得首先係要點讚啦、留言啦，跟住就係做咩？記得要撳翻個鐘仔啦。OK 喎，我哋講到咁㗎，撳翻個撳鐘仔，冇嘢。Notification 啊，咁有乜用啊？我哋有新片出嘅話咧，就會即刻通知你咯 YouTube 咁啊。咁如果譬如今日素人小姐講得好嘅話，你係中意佢繼續咪講多啲片得唔得咁嘅？咁你係記住咧就要留言咯。咁你就可以一路睇佢。咁啊，你用觀眾即係 TVB 嗰啲茶餘飯後嗰啲觀眾咧，哇唱得幾好喎咁嗰啲，咁你照講係啦。美女嘅一個 style 啦，唔係嗰啲阿嬸啊，又講得幾好啊，唔係嗰啲啦。OK， 我哋開始聽啦，係咪啊 ？OK， 咁你準備好咩？唔係準備好聽歌嘅。聽歌 OK。好，一首《我的愛》啊，係黃博唱嘅。有冇聽過佢唱歌之前？冇啊！哦，咁你即係第一次聽佢唱歌？係。我真係好素人喎。咁你佢第一次俾你嘅感覺點啊？佢嘅聲線啊，佢聲線我覺得係偏厚嘅。啊，識講嘢喎。識講嘅。都唔係好素人喎。識講嘅。哇！你識唱歌㗎？唔識唱歌嘅，我冇話你識唱歌嘅。OK， 可能喺度做咗一段時間，你聽到好多人唱歌。係。但係之前冇唱過歌㗎你。冇嘅，中學嘅時候有嗰啲合唱團咁樣咯。哦。靚聲咯，一定係。靚聲 ，OK， 真係靚聲。如果唔係，佢都唔會由頭帶到尾嘅。係。咁仲有咧？佢厚嘅時候都可以唱到啲輕柔嘅音色咯。哦，即係抑揚頓挫。我哋專業人嚟講叫抑揚頓挫。咁啊好好喎，唔係你講得幾好。我真係。喂，你讚下佢，如果講得好嘅話，喺下邊留言讚下佢。咁我哋就係拍呢啲片咧，去鼓勵佢，希望佢由頭帶到尾啦。OK， 一路去到攞冠軍啦。唔知會唔會攞冠軍？你覺得佢一聽落會唔會攞冠軍？我覺得有機會㗎。梗係有機會啦。咬字咧，你覺得有咬字咩？咬字都算係幾清晰㗎啦。係因為佢好似本身咧唔係即係講開國語嘅話，佢好似係講開國語。哦，講開國語佢。但係佢好似係廣東，我唔知咧。我都要睇翻，因為我都好少睇中年好聲音。因為我俾人標籤咗係細路仔老師啊嘛。哦。哎呀，所以中年好聲音嗰啲年齡咧比較少會跟我唱歌。哦。係啊，但其實唔係，其實我好多大型學生。你都做過好多大型學生嗰啲。哦，係。如果表達方面咧，建議10分裏邊，你估我俾佢幾分？你話佢口聲，我都同意嘅。咁佢個抑揚頓挫咧，我都覺得佢係做得好好嘅。佢有首歌咧，佢音準好高。不過呢首歌咧，我聽過一次咧，佢有啲走音位。唔係佢抑揚頓挫係有嘅，係好好添嘅，佢表達力好高咯。咁佢表達一首歌嘅時候，因為我哋嗰個比賽裏邊咧，
有一 part 好緊要就係個表達。嗯。即係好似咧，我哋 storytelling 咧，你咪都學過嘅。嗯。即係用講故事形式去說服人哋啦，或者去令到人哋去更加投入你嗰個 presentation 啦。咁你學校都做好多 presentation 嚟。係啊係啊。係咯，OK。我的愛明明還在，專心了才明白，該把幸福找回來。喂，呢兩句你聽到咩？嗱，我通常我用嘅 style 咧，就同其他嘅老師啊，或者其他嘅去做歌曲即係反應嘅一啲YouTuber 咧，咁有啲唔同。我就唔係 YouTuber 嚟嘅，我係一個歌唱老師，我唔係靠 YouTube 揾錢。我只不過即係我隨心咯，我做咯。咁啊，我覺得幾好聽喎呢首歌，有好多人講過，不如我又講下啦咁嗰種。咁呢兩句你聽到啲咩？俾你聽一次好嘛？你用素人感覺嚟聽啦。我的愛明明還在，專心了才明白，該把幸福找回來。呢兩句，你覺得佢情感上夠唔夠？情感上，我覺得有嘅，但係可以再強烈啲，因為佢話係將佢嘅幸福揾翻嚟嘛，跟翻佢歌詞啦。哇但係佢個感覺上好似 OK 喎未去到咁穩嘅幸福，感情可以再強烈啲。嗯。不過可能冇呢個經驗，佢純粹係代入咗佢，就未必有咁強烈嘅感情喺裏邊。經驗佢就好豐富㗎啦。哦，即係佢對呢個幸福嘅經驗，我咁樣係個係，可能佢未必有呢個找幸福咁多嘅經驗咯。我識聽好嘢喎，俾掌聲嚟先。 OK，係喎，佢嗱 TVB 搞呢個比賽搞得好好嘅，即係當然啦。如果譬如你去到中年，你而家就係青年嘅，OK。即係如果你日後喂我，原來我10幾20年之後我都想參加呢啲比賽嘅時候咧，原來我係要放棄嗰份工作咁就係。係啊，你都知啊，我要成年真係都要好多時間準備啦。係啊，不過話俾你聽唔止嘅其實。係你贏到之後咧係唔止嘅，係因為好多工作要做。係嚇咁你贏唔到，咁你簽咗份合約，咁你唔做，咁你不如就唔好簽啦。係係咪？咁你就唔好玩呢個遊戲啦。咁但係所以咧，就你要 quit 咗份工。咁你問係咪個個都要 quit 咧？咁有啲人 quit 嘅。嗯。咁啊，可能為生活啊，咁啊 quit 唔到啊，咁所以好多場合都去唔到啊，或者可能好多嘅比賽嘅環節都參與唔到咯。咁參與唔到嘅話就，即係等於你玩遊戲，你唔全程投入嘅話咧，咁你好難去到總決賽。今日係咪？即係咁。你學校有冇搞過歌唱比賽？有嘅學校有。我中學嘅時候有搞過咯，因為我係嗰啲學生會其中一個嗰啲成員。哇，OK。咁如果你有參賽者突然之間話，喂我呢兩日唔得閒，可唔可以騰啲時間咁樣？冇㗎。係咯，講嘅冇㗎嘛。係因為係全部人一齊進行咗個成個比賽。係啦，同埋佢哋 TVB 係個大型機構，佢哋好多嘢拍攝㗎，嗯。好多花絮要做啊，或者可能好多嘅音樂上面嘅安排，咁所以一定要配合咯。嗯。係啦，咁所以佢哋簽訂約，咁啊，但係咧我都知道就係佢哋如果攞到獎嘅話，即係贏到咧，係仲忙過未攞獎之前。哦。咁但係咧就預咗㗎嚇，OK，即係你參加得咁大型嘅比賽嘅話咧，就唔好向前看，就唔好向前看係啊。咁啊，我知道好多歌手咧就係10年咧做咗10年歌手咧，都係即係都係個荷包裏邊咧，可能都仲係食緊麵包。嗯。好慘喎！即係做歌手好慘喎。不過佢嘅興趣咯，係為心靈嘅富足咯。係。係啦。真係好好喎，音樂就資料。係啊。係咯。你知唔知好多細路仔咧歲半就嚟我課堂？歲半？係啊，阿爸阿媽都未識嗌㗎。頭先嗰個未講完啊！頭先嗰個咧情感咧係欠缺嘅，因為咧佢個唱功係重過，佢太集中喺個唱功嗰度。哦。唱歌技巧喎，咁所以咧佢嘅 attention 咧擺咗喺唱歌技巧嗰度，所以咧佢嘅情感咧欠缺咗。咁但係如果調翻轉嘅話咧，有個化學作用會產生。好特別㗎，即係話喂，我技巧已經識晒嘅，等於譬如你計數咧，咁我熟晒啲 formula 啦，咁跟住咧，咦考試嘅時候條問題調轉咗嘅。哦，咁就用唔翻落去啦。Exactly。哦。即係你有 skill set，但係咧我明明係識晒所有 formula，每一粒字，比如好似我教唱歌一首歌可以，考下你啊，我教唱歌一首歌可以教幾多樣嘢？我諗。即係好大 question mark 走出嚟。我諗至少都10樣嘢以上。搞錯啊！
你睇咁多 video 你都唔知嘅咩？哦，原來你唔係做緊嘢嘅。好多 video 我都有講嘅喎。哦，再估多個啊！你估唔估到啊？你哋100樣嘢，唔止啊！我咁樣講都梗係唔止梗係好誇張㗎啦。一首歌3分幾鐘嘅時候可以講咁多嘢。係啊，頭先我俾啲 hint 㗎啦，即係頭先我阿黃渤唱兩句咧，其實每一粒字嘅都係一個唱功嚟，哦，因為每一粒字都有包生，咁基本上係你有嗰首歌嘅歌詞就教幾樣嘢咯。不最少哦，最少。最少，因為嗰粒字裏邊可能已經有10樣嘢，咁即係由於咁如果歌詞如果有100個唔同嘅字，咁咪起碼過千咯，哦，係咪？OK， 唱功嚟嘅，把聲又好靚喎。你走路姿態，微笑的神態，潛意識那錯過的真愛。即係表達呢首歌喺呢一刻呢一首歌嗰個環節裏邊咧，佢其實應該認真啲睇咧，就唔係攞到高分嘅。佢而家嗰個位置咧 ，TVB 咧即係冇所謂啦，即係等於好似歌手咧，咪演唱會咪爆滿咗咯。但係我睇佢喊添啊！我就係想入嚟睇佢走音咁咯，都有好多人買飛，唔係咁嘅真係佢叫到好多嘉賓嚟啊嘛，係咪？好多人成日睇嘉賓啊嘛，係咪？睇佢喊都幾好睇啊！講笑啫，OK， 佢都唱到歌，不過就唔係話即係唔係賣到幾千蚊張飛嗰啲咁咯，咁每個人都有個價噶嘛，即係好似我教唱歌，我都有個價噶嘛，你知唔知一堂幾多錢？3-4蚊。OK， 我哋唔好講呢啲啊，唔好講錢啦。OK， 主要講 result，OK， 即係嚟得我堂嘅話就係，你知唔知啊？出邊啲家長佢哋話咧，上我堂上3個月，等於出邊上幾耐？1年。5年啊！搞一次個高潮位啊！嗱，頭先你聽唔聽到啲嘢？呢個位聽唔聽到？你咪想講係啊，走咗啲音啊？你都幾叻女喎！係啊，即刻 apply 到，不過佢今次唔係走音，佢有個 click 㗎啦。哦。你睇下你數人聽唔聽到啦？呢個位聽唔聽到？佢轉接位有啲哦，唔夠流暢。佢前一句一樣嘅。邊前一句？佢前一句即係成佢呢度裏邊都係維持差唔多嘅節奏，但係佢最尾呢一句，哦 OK， 即係你講係佢之前同樣唱過呢一句，哦係一定會有唔同嘅，哦，一定嘅，因為你譬如你歌曲裏邊咧，可能有個 first verse， 有個 second verse， 咁已經有2個唔同嘅故事嚟嘅，即係2個唔同嘅，因為你個故事行緊㗎嘛。咁你 suppose 應該第一個 chorus 同第一個 chorus 副歌同埋第二個 chorus 咧係個對比度應該係有強烈嘅。咁即係最後嗰下咧，第3個 chorus 應該係最強嘅，咁即係 climax 啊嘛，係嘛？即係你睇一個故事、睇一本書嘅時候，你都係咁想，我仲有冇 climax 想睇下嗰種噶嘛？即係玩過山車，我仲有冇多個圈可以轉下嗰種噶嘛？咁頭先佢有個 click 啊，即係話咧，佢個轉接位咧，震音之前咧係有個 click， 佢唔夠 smooth。不過你頭先講啱咗我知，底陣流暢。OK， 好嘢，有潛質喎，有潛質係做呢啲片喎。好靚嗰啲假聲，其實佢呢個就流暢度好高啦，真聲轉假聲呢啲。微笑的神態，其實那錯過的真愛。震音咧係用得唔係佢嘅強項咯。哦。佢收埋咗個震音咯。哦。
應該有高人去話俾你聽，你唔使下下都用咁強嘅震音嘅。嗯。但係咧就一首歌裏邊咧，原來可以用好多種唔同震音。哦。係啊，流行曲好玩地方就係。哦。即係好似孫悟空咁36變。係啦，但係古典歌咧就比較即係 restrict 啲咯。流行曲就難度高嘅地方就係你不斷變個震音個頻率。咁你個頻率一變咧，咁你個表達力就會有唔同嘅穿透力。係咯，咁意思。你有冇聽過首歌？冇聽過首歌。咁你第一次聽嘅時候，聽佢唱仲要，又冇聽過原唱，咁你中唔中意呢首歌？我覺得都唔錯嘅。幾好聽嗰首歌，都幾好聽。叫我的愛啊嘛，咁佢唱得幾好嘅。10分係最高分嘅話咧，我都俾到佢8分嘅首歌，因為佢都表達到嘅。整體嚟講，只不過唱功喺我嘅個人嘅偏好裏邊，我覺得佢未能夠流露到佢最強嘅，佢最勁嘅嘢。不過都唔使啦，頭先我講嘅，佢去到呢個階段都做乜都得㗎啦。只要你唔好走晒音，只要你即係好睇睇咁一件事咁就最後都係你嘅。究竟係唔係咧？你估佢會唔會攞冠軍？我覺得都會。都想阿素人姐姐咧，都嚟到呢個頻道去講多啲佢嘅一啲素人嘅感覺，對一啲唱歌啊，對啲參賽者嘅感覺咧，咁啊都點讚啦、留言啦，係啦，最緊要係咩？金鐘仔、小鈴鐺啊，係啦，同埋最緊要咧就係咩？喂，你知唔知咧？原來咧好多人咧就咁睇我啲片咧就未 subscribe 嘅，即係未訂閱，你知唔知道？知嘅。即係原來有大部分咧都係冇訂閱。如果訂閱咗嘅話咧，起碼有300萬。而家50幾萬，太少。快啲攞翻翻 YouTube 嗰塊牌，300萬，唔知過幾多，好似會有塊牌。呢塊牌？係。呢塊10萬啫嘛。10萬？咦？定50萬應該？我有張金牌啊。哦。咁Celine嘅 channel 都係我做㗎嘛。Celine嘅 channel 都係我做，我冇攞出嚟啫嘛。係啦，唔係，因為Celine你知唔知Celine攞 AGT 之後，佢個 subscribe 嘅數量幾多 ？AGT 之後，即係2017年嘅10月，我哋做嗰條片嘅嗰陣時，佢都話好開心，我個點擊已經去到97000咯 ，OK， 嚟緊有10萬咯。係啦，咁嗰陣時係2017年，咁跟住咧就嗱佢衝破咗個2017年嗰個 Golden Buzzer，都係得10萬。跟住咧我就做咗好多嘢咯，喺背後做咗好多嘢咯，就係請咗好多你哋呢啲靚女去幫手做嘢咯。咁跟住咧就好默默耕耘之下咧，喺2017至到呢個2023年，我哋已經 hit 到100萬，哇！即係10倍，好快，好快，好難經營，因為你喺抖音度攞1000萬、攞5000萬好容易，因為抖音係服務14億人嘅。唔止啦，全球唔止14億華人。咁但係 YouTube 咧係講廣東話嘅圈子好細，仲要係唐人講英文個圈子仲細，係啦，即係硬係好似即係人哋唔係好想聽你講，因為你用嘅字未必係咁多，係未必咁刺激噶嘛。即係等於咧，你咪有冇試過同啲西人去飲嘢啊傾偈嘅時候咧，格不入咁嗰啲，因為佢講 topic 咧講 hockey 啲咁即係經營一條 YouTube 頻道係有個難度，咁所以就你都幫我呼籲下啦，OK， 呼籲下叫佢哋點擊啊，快啲 subscribe， 快 subscribe， 真係好簡單嚟講，簡單易明咁啦，都冇嘅。OK 嘅，幾好玩啊 ！OK， 大家如果記住中意呢條片嘅話，中意我同佢嘅互動嘅話咧，就點擊多啲啦，就留言啦，有建設性嘅留言啦。咁啊，另外就係分享俾人哋啦。OK， 咁我哋今次講廣東話，咁啊，不過有啊素人姐姐喺度咧，我都盡量講廣東話，要方便下佢哋，因為大家同聲同氣啊嘛，係咪？唔好扮講英文啦，呢度係咪先？係咪？我哋盡量俾啲廣東，因為我哋聽廣東歌啊嘛。係，唔係
中文歌，應該講佢唱國語。咁啊，好開心今日聽到黃博一首歌曲《中年好聲音》，一個非常好嘅比賽。咁啊，造就咗好多中年人咧，或者係一啲比較年長啲人咧，佢哋好多機會發揮翻，去尋找翻佢嘅夢。我發現年長嗰啲人唱歌其實都幾好，因為經歷夠㗎。淨係拍拖拍無數次咧，感情一定夠，但係佢唱功有啲意外，其實有幾好。我因為咁要講翻你90年啊，我哋下一條片可以講呢啲，即係原來90年開始已經有 Sing Along，你嚟去過90年，我未出世喎。係啊，90年已經有 Sing Along，跟住就開始有卡拉 OK。嗱你問嗱經歷咗咁多嘢，我咩 Sing Along 即係話有個琴手咧，咩琴手知唔知？琴手啊，真係，我哋叫琴手啊。OK。有琴手係彈琴，跟住唱歌。哦，嗰類。跟住就開始有卡拉 OK 興起啦。咁跟住咧就即係飛圖啊練出嚟啦。跟住咧咪係咁練幾廿年仲好。以前冇地方俾你練啊嘛。咁啊日日去唱機唱通頂咁樣練埋實 OK，係嘛？咁你模仿力高啊嘛，大家香港人啊咁叻嘅，係嘛？真係好叻㗎，模仿力高啊嘛，你睇下佢幾叻。係嘛？又講到男唱啦，又講到把聲好厚啦。OK，佢俾掌聲嚟。OK，拜拜，身體健康，拜拜。Hi everyone, thank you for watching this video. I hope you like it. Don't forget to subscribe. If you want to learn to sing better or sing like Celine, go to singandyu.com and check it out. Bye bye. 叶站长也跟我说，就是在外面学了5年，好像是在我的课堂里面学3个月的时间。OK， 第2集我希望更多从因为我现在在18个国家的学生嘛，你们喜欢唱歌的都可以参加。透过我 Dr. Steve 来参加的话，每一个 winner 1500块的美金给课堂，好不好？增长30到50%的唱歌技巧。